恩處，我日想夜想，都係希望皇上召我回京嚟做官啫。點解而家我去，你又好似唔想我去咁啊？有咩事啫？啊？啦，冇嘢，你唔知㗎啦，因為琴晚想講就講啦，做乜吞吞吐吐咁啫？昨夜過南樓風無那，衣半不聞人嗟嘆，引見樓頭怨婦超貧寒，聲聲哀怨如孤雁，負手怨夜漫漫，心恐你輕病數嬌，捱未慣你一啲紅杏，要防閒，半不欲泄漏君前，唯恐怕中兒後患。吓？真嘅？係呢，所以我就係唔想你離開屋企呢。嘿，家事門楣留剩餘，豈容有婦辱亞於閒？數嬌輕病倍驚心，不教怨婦勇襟長怨嘆。碧姬，快啲入去請大少奶出嚟。三伯爺，你咪話我嘴多咧？大伯娘佢淨係出身寒微，不知禮儀嘅，呢種咁嘅人啊，你都要斬釘截鐵嚟教訓翻先啱嘅。我曉啦，你唔使多事。三少，叫我出嚟有咩事啊？冇，我有件事幹想問下你啫。咩事啊，三少？常言古之屬婦，夫病纏綿，口不作怨恨之聲，面不露厭煩之色，親事湯藥，不計晨昏，數事你可曾照辦呢？三少，我雖係出身寒微，但係幼承庭訓，亦知道循規蹈矩，服侍病中夫婿，未敢稍厭麻煩啊！講就講得幾好聽咧，即假家上下人等，有邊個唔知道怨婦樓頭聲聲嗟嘆呢？喂，嘢就唔怕亂食嘅喎，説話唔好亂講噃。我亂講，唉，我睇呢支紅杏想佢唔出場都幾艱難呢。算啦，算我。橫言冷語真堪慰，我真不慣受人譏諷受人彈，含悲帶淚上難流，此後心中如冰咪行住！你企翻喺度，等我教訓下你。三哥，大家叔嫂上頭相談下，你用到教訓嗰兩個字，似乎過分一啲啩？多事，我有分數，唔使理你。相公，使乜咁怒氣呢？婦道要啊，遵那從，莫過憑欄偷沙來，夜來揾那碟，要紅顏，知否我家三言，不止骨肉情長，更有一對聰明嘅慧眼，倘若有差池，竟任刀下，下不准當啞婦，會重生。從今莫再眷珠簾，否則你便難逃大限。三少，
你教完啊嘛，你育完啊嘛。我知道你哋賈家有一把景淫刀噶啦，但係我光明磊落，我怕乜嘢？我怕乜嘢？收我啊！嘿，你而家撞鬼咩？失驚無神咁嗌人哋，真係嚇死人啊！我又唔係好大聲，你使咩咁心虛啫？為人不作歪心事，半夜敲門也不驚啊嘛！你有冇做過歪心事啊？我就係想做歪心事。做咩歪心事啊？嗱，而家趁阿三少上咗京啊，呢個機會就最好不過噶啦。我經已預備咗包毒藥，實行毒死嗰隻病貓。毒死邊隻病貓啊？呢就係你個病壞大哥啊嘛。周活，你唔係同我講笑啊嘛？切，邊個咁多得閒人同你講笑啫？周活，第樣就得，呢樣點啊？點都唔得噶啦！哎呀，我唔通你嫌錢腥咩？你個衰鬼大佬啊，佢又冇仔又冇女，咁如果我哋毒死咗佢啦，咁我哋咪多份身家咯。人哋會知道噶嘛？串你煲上嚟，我同你都唔得掂噶。唔係咁驚啦，我梗係當然有辦法啦嘛。嗱，等我講你聽啦。嗱，不嬲飲開啲藥，都係由你阿嫂親手俾佢飲噶嘛。哦，如果我哋能夠將呢包毒藥落咗落去啲藥嗰度，咁就算你阿哥飲死咗，都係賴你阿嫂啫，點會施疑到我哋啫？咁雖然係啫，咁咪係咯。但係有咩辦法將呢啲毒藥擠落嗰啲藥度咧？我梗係有啦。而家你阿嫂就煲緊藥啊。咁我借頭借路引開咗佢啦，咁你咪乘機可以落毒咯。嗱，去啦。點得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咩叫做唔得啫？去啦。唔好講啦，快啲啦。去啦，去啦。去啦。相公，咁藥啱飲噶啦。叫阿三少快啲翻嚟先就算啦，開裝先啦，咁你而家都公千里京城問惡號。